剔咗未啊？剔咗。係你嘛？係你啦。計分喎。要都唔計啦。唔識㗎。好波啊！sorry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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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關鍵時間邊得㗎咋？幫到分邊嘈嗰啲啊！係啊，然後就出局咯，勾咗咯，傷咗㗎佢。Mitchell 冇，唔係 Mitchell 喎，講翻 Mitchell 冇傷，係加拿傷啫。唔係啊，之後驚最後一場會傷㗎。冇，一定新聞都冇講到，睇咗啦一部㗎。Jason 賭佢下。最後第三次唔知點解離場，佢話買大分啊嘛，跟住跟住仲到樣啊嘛，激屌你下打咁多，打閪嘅，人哋都得佢個攞6分嘅咩計啊？你睇到嘅，點一個打佢點打啊？你話加拿大打唔到啊，加拿大爆。係啊！哇！啱啱報咗㗎啦，真一減翻落，得翻5分鐘㗎咋？呢個得翻5分鐘㗎咋？點減5分啊？係點減？落啲，係啊。
邊啦？我上次我唔記得有冇應該冇俾你。拍低喎。係啊，10蚊啊！你20蚊唔使走啊100蚊啦。冇啊，我話唔使走100蚊唔使走啊！老細嚟嘅咧。3分鐘。我即係呢邊飛唔到啊！你見到冇打唔到錢啊！打唔到㗎，你仲諗住打？3分。太勉強啦吧！3分。卡拿波。20秒。屌你啦！而家木人打緊兩流好睇啊！你翻入唔係我身體嗰度做咩啊？呢個都 OK，呢個都 OK。呢個等佢。分半鐘嘅又係。9鐘啊！因為 OK 先，打咗。好電話。我覺得係 OKC 對 New York 咯，呢個就手法每人都45分鐘以上喎。係啊，唔停㗎，唔停㗎，唔使唞㗎，唔使口嘅喎。牛馬嚟嗰啲。好多牛馬。牛馬嚟㗎，屌啲唔使停嗰啲。頂級打工人咪呢啲咯。牛馬嚟。30秒，30秒。10、9、8、7、6，冇㗎啦，都係咁多嘅啫。4.5秒。都係得幾秒嘅啫，冇㗎啦。